嚟咧，迎翻翻嚟。哇！開心啲啊！好開心啊！係上次有啲人唔開心啊。好遲個，一人攞翻2條蕉俾我跳下舞先。攞翻2條蕉嚟，開始啦！攞翻2條蕉嚟，開始有。迎翻翻！1、2集迎翻！哇！今日正啊，喂，阿郭 Sir。喂，係。即刻交個煲俾你先。咁即係講下咩先啦？講下第一樣嘢就巡波先啦，咪咁啊講巡波咪，即係要做咩介紹下人先㗎？介紹下人先喎。喂，一路介紹下先啦。NB， Hi， 我係 Rose。Hello， 大家好。Hello， 我係 Ian， 我係 Ocean。我係表妹。我係 Tommy。我係 Mochi。我係 Vicky。我係表妹一個我係阿莉。哇！我係盧君怡啊。我係 Kenneth 啊。我係馮 Sir。我係 Vicky 啊。我係阿 K。哇！冇嘢一睇生多咗喎，大家。係咪？真係。唉，好似好緊張咁啊！喂，又係交翻俾你啦，係咪主持人？唔係話說咧咁嘅，因為咧 Keyman 今日咧就唔喺度啦，咁所以突然之間咧拋咗個波俾我喎，無端端。好啦，咁其實就大家都喺度有睇咗呢個 final match 啦，係咪？咁其實都要問下大家，即係我哋而家在座嘅咁多個球員，咁其實咧喺 final match 入面最令你動容或者係最難忘嘅畫面係啲咩？我哋由阿飛開始講起啊！誒，俾支咪佢好嘛？冇所謂，講先啦。你可以 pass 㗎，你可以 pass 㗎。咁我講先啦。我覺得最難忘嘅畫面可能就係終極一戰之後翻屋企睇到阿 Lee， 即係我攞 MVP 嘅時候，阿 Lee 好激動嗰個畫面。即係我都唔知原來阿 Lee 喺後邊咁開心咯，即係我淨係知道阿 Lee 喊咯，但係睇唔到佢咁樣嗰個畫面。你鞠躬啫嘛，都冇喊。佢向所有球迷鞠躬嘅。我都冇喊過。係咯，我就係覺得呢個畫面真係好搞笑咯，所以就我覺得呢個係我真係記得最深刻嘅嘢。點回應啊？你離題啊 ！Rose 係問終極一戰入面，你答咗外面。入面係啦，我哋翻返去入面啦。咁就可能係失嘅第二球咯。第二球就係唔記得咗係咪橫傳啊？總之對面嘅左翼射埋嚟嘅時候，跟住我就一嘢飛埋去諗住撲到啦。點知我撲咗落佢隻右腳度咯，但係佢用左腳射，跟住個波就唔見咗。即係我個畫面就係我撲之後個波消失，跟住就入咗。所以嗰下就會覺得有啲可惜咯。即係呢個係我都比較深刻嘅畫面。即係我都記實咗，就係要撲嗰要打橫撲晒嗰兩隻腳，直接掃低佢咁樣。講完，咁我哋繼續啊，阿飛啊，好嘛 ？OK 嘅，阿飛可以嘅。我覺得最深刻就係我落場嗰一刻啦，因為我已經即係我淨係踢咗半場波，即係咁多場 friend 淨係踢咗半場，咁臨尾嗰場可以落場就覺得好開心咯，同埋聽到好多人嗌我個名，咁所以最印象深刻。唔係，我想講阿飛嘅，因為咧，其實我哋真係好驚擺佢落場嘅時候咧，我哋考慮咗好多因素，因為我好驚佢再次受傷。咁啊，亦都佢落場，佢亦都第一腳已經係飛鏟啦，落腳啦。咁嗰下話，我同阿郭 Sir 真係飆晒冷汗。喂，唔好再飛啦！但係佢完全唔理自己嘅傷勢，真係好盡力去踢呢場比賽。咁我哋都值得即係要讚下佢嘅，係啦。郭 Sir，你點睇佢？我哋賽後先知原來咧，阿飛隻腳最後係有少少腫係嘛？係啊，所以都有啲呢個係有啲擔心，真係。你都自己可以講下，其實頭嗰幾下似乎即係落到去，似乎嗰個撞擊力都幾強，所以我哋喺外邊見到，其實真係幾擔心你。因為其實我落到場嘅時候咧，我即係好亂啊，即係好慢咯，即係即係有啲嘢係睇到，但係隻腳又做唔到咁樣啦。咁所以我唯有就係見個波就鏟落去踢走咗佢先咯，就好驚咯。越嚟越慢。係啊，即係睇對手越嚟越慢。已經係一個境界。
唔明你講緊咩？我明啊，頭文字 D 啊嘛。我有睇過㗎。我哋到 Winky 啊，咁我自己最動容嘅位，除咗洛林入波嘅嗰兩下，我真係喊到肥啲肥之外咧，其實咧我最深刻嘅應該係我冇諗過製作組會邀請咗我哋嘅屋企人嚟拍呢條打戲嘅片啦，因為我自己其實因為係一個好勝心好強嘅人，即係可能成日都會輸，所以我就已經有好多年冇叫過屋企人嚟支持我嘅比賽。咁喺呢個半推半就底下，咁今次就請咗屋企人嚟，見到佢哋就算明知我哋可能會輸㗎啦，都係咁支持嘅嗰一刻，我就覺得好感動咯。即係同埋係真係全家人，呢個係真係咁多年都冇試過，呢個就係我自己最深刻嘅個位咯。係 MVP 都開心嘅，但係即係可能對比起拎 MVP 嘅嗰一刻，其實有屋企人嘅支持，我覺得係更加感動咯。因為其實因為我都識咗 Winky 都一段時間嘅，其實我都係未見過佢屋企人。然後嗰次我突然之間見到佢，咦，Auntie Uncle 你好，突然間就變到好乖咁樣。係啊，你個女好中意同我玩㗎咁樣咯。係，跟住我媽咪就話：係啊，我哋都好中意 Rose Ma 㗎咁樣。冇錯，互相稱讚佢哋。好，我哋到 Muji。我自己最難忘係場波開咗十分鐘到之後啦，個雨勢就有時頗大。之後嗰陣時咧係淨係好似負重跑步咁，即係個波係好重。即係嗰下我本身跑步已經唔快啦，然後再重啲嘅時候嗰刻係因為我哋之前試過落雨踢波，但係未試過咁大雨。即係我最難忘係好重啦，同埋個波好絕咯，就係咁。哇！可唔可以講先啊？我撈唔到機有啲。好啦，講你啊，講先啦。你講完我接翻。我覺得最動容嘅 moment 係我哋完場之後，全部一齊衝出去淋雨，跟住跣落地下嗰個 moment。因為我從來都未試過，我唔知原來可以咁跣嘅。跟住我見到阿 Sir 嗰啲衝出去玩咧，我覺得好好玩啦。跟住咧，我想落去，跟住我就醒起唔係喎，我隻腳咧，我好驚又整親。跟住我冇趴落地咯，我就係出去係咁攞水踢人，係咁周圍踢水。然後我覺得嗰下我哋將呢半年嘅壓力咧一次過釋放晒出嚟，然後嗰段時間影到嘅相都係超青春超靚，所以我好中意嗰個 moment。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唔靚，你有冇睇我同郭 Sir 點樣飛落去？郭 Sir 你知唔知點解我哋會做啊？郭 Sir 望一望我，係，跟住我哋一個眼神，係啦，一個眼神，再我望住佢，再望一個球場嚟咯跟住轉個飛出去。但點解你又知跣到嘅？啊，落雨點會唔跣啊？係啊，唔知咪有時一入我哋即係一做球員入波咧，通常咁嘅地咧就第一樣嘢，一係用膝頭跣，一係用個身去跣。通常落雨先會咁樣。係啦，如果唔落雨咧，一跣咧就好大鑊噶啦，損晒噶啦。係咯，哦，好玩。交翻俾 Tommy 咯，我哋。OK，咁呢個最動容嘅 moment 喺呢個 final match，我覺得係我諗其實啱啱嗰啲都係覺得好動容嘅，但係我諗最動容應該係我同 Winky 仲有Kathy 仲有國師嗰個 S1 連線嗰球咯。係，我覺得當下咧同即係咁好啦，打咗呢一個進攻啦，咁之後咧我跑翻嚟啦，望住 Winky 啦，諗住都係問翻佢，喂點啊？跟住咧佢個樣係好明顯係，我係咁最心係呢一下咯，因為佢個樣俾我話俾我聽係佢想就係喊出嚟咁，我就跟住我哋做到啦，就係咁啦。Ocean，BN 講先。好啊，你哋講先。對於我嚟講，我最深刻嘅 moment 應該係咧，即係一出到球場突然間好大雨嘛，跟住我副 con 係即刻移位移到咧，我個視力好似得翻10% 咁樣咯。跟住我同人哋拍手嘅時候，我望唔到人哋隻手喺邊，跟住我就問 Ocean， 我副 con 仲喺唔喺度啊？咁樣啦，所以嗰下係好 panic， 我係未試過咁大雨之餘，仲要係冇乜視力嘅情況下去踢波咯，所以嗰下我靠住認住我哋啲隊衫去認啲波可以傳去邊，嗰下咧即係 panic 得嚟又幾刺激嘅，即係你啱啱望到其中一球就係我剔起傳俾 MB 嗰球咧，
其實我係睇唔到我啲隊友喺邊嘅，我就係純粹想將個波向前踢咯。所以而家睇翻嗰個畫面都覺得好神奇，竟然可以喺呢種情況下做到唔同嘅攻勢。同埋我好記得 Winky 出場之前咧係話副 con 都甩埋添嘅，所以我哋一齊經歷緊呢啲好相似嘅情況都做得咁好，我係覺得好深刻啦。咁 Ocean 咧？你諗到我覺得我最難忘嘅其實有幾個畫面嘅。第一個畫面咧就係梗係入波啦，因為我其實入波嘅機會係好少啦，同埋亦都係君怡 Sir 期待咗好耐嘅。由開季之前即係一開始期望我入波，但係我一直都做唔到，喺咁多場 friendly 我都仲未做到俾佢睇。但係冇諗過去到最尾一刻先至做到出嚟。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好難忘嘅畫面啦。而另一個就係嗰球 corner 咯，因為其實都係君怡 Sir 嘅戰術嚟嘅，都係我哋練過好多次咁樣開 corner。雖然最後未入到啦，但係我覺得起碼做到出嚟咯。同埋仲有一個畫面就係屋企人嚟睇咯，因為屋企人都從來冇睇過我踢波嘅，即係媽咪啊同埋哥哥都冇睇過我踢波。跟住佢哋今次第一次嚟睇，跟住就可以做到嘢俾佢哋睇。同埋最後一個畫面最難忘就係郭 Sir 講到爸爸嘅時候咯。我 feel 到想開始喊，我覺得開始喊，我想開始想喊咯。多謝，交俾你。唔係我反而就想講，即係阿樂林入波嗰下，其實有好多球迷都會話，即係賽前有對流浪會即係放水啊咩成嗰啲，就真係有唔少球迷講過呢一樣嘢。但係咧，如果當球迷不斷再睇翻我哋第一個入球嘅時候咧，你見到對手流浪其實係用盡力去解圍，尤其是阿樂林臨入波之前嗰下嗰個解圍咧，對手係真係用力抽出去，跟住阿樂林擋到再射，同埋對手龍門都係盡撲盡。即係所以咧，呢球入波係100% 係真嘅，係同埋真係靚波嚟嘅，世界波嚟。哇！真我即刻講其他嘢啊，知點解啊？係啦，等佢可以咩下先啊？樂林，我哋俾大家講嘢先啦，係咪啊？到翻你先啦，係啦 ，Ocean。諗到啦嘛，呢度。因為我平時都比較金魚記憶，但係過咗咁耐咧，就有啲唔係好記得晒嗰日發生咗啲咩事，所以我要諗讀耐些少，然之後我就終於諗翻嗰日。OK， 繼續。頭先你有冇睇波啊？啱啱又唔記得晒。好。我覺得。嗰日落晒雨咁樣咧，隻腳係好重啦，然之後我又好似真係完全睇唔到前面有啲咩，跟住個波又去得好慢，跟住會有些少預判唔到嘅情況咯。係。咁你覺得其實我哋 Season 1其實嘅 Final Match 其實都叫做係雨戰啦，但係其實 Season 2嘅呢場 Final Match 咧，即係雨勢有時好大，即係超級大啊！係另一個 level 嚟嘅，另一個 level。呢個係落狗屎咁樣，係有少少好似負重咗10 kg 喺隻腳度咁樣跑。係啦，就好似喺泳池度嗰啲 BB 池咧，有啲水啊喺嗰度，跟住係咁跑，我哋係跑唔喐嘅感覺咯，就係嗰個感覺咯。然之後係個波係去唔到。所以其實咧，大家觀眾咧，可能喺電視上面睇咧，覺得啊，好似都係得啲水氹仔啊，純粹個鏡頭朦朦地。但其實唔係嘅，因為嗰日真係大雨到咧。係，我又見到海晴開波嘅時候咧，都要咁樣去睇一睇嘅大家嘅隊友喺邊度，因為個雨勢真係有時頗大嘅。係啦，咁我哋下一個就問 MB 先啦。我覺得即係喺 Final Match，因為我哋 Season 1都踢過，亦都係一個雨戰啦。咁但係同 Season 2嘅對比，我唔知點解，係咪因為 Season 2有表妹喺度，咁所以個雨勢真係特別大嘅。因為真係好多水氹啊！即係睇翻頭先 live 嘅時候係望到自己係好慢咯。咁但係其實都真係用晒力去跑啦，但係唔知點解感覺原來唔係另外一回事咯。咁最深刻就係竟然一度踢波係一度喊咯，即係因為羅琳入嘅第一球、第二球其實
唔知點解會喊咗出嚟。我一見到佢一入波就好想喊。其實我諗個好多人都係咯，係好感動咯。另外最後就係、自己搏到12碼嗰球啦，係因為其實我跌完落地下，聽到雞聲吹咗啦，咁我係揸實拳頭嘅，係因為嗰刻我就知道我哋一定有機會係追到2-2咯，真心我好有信心係咯，所以嗰球係咁樣咯。跟住好啦，咁到我咯喎，原來我係壓軸喎。其實冇嘅，咁其實我覺得最深刻咧，就係我冇諗過，竟然臨出場之前咧，即係大家節目組會竟然會喺更衣室度整喊大家先啦。所以其實咧，大家喺更衣室出場嘅時候咧，大家都係眼紅紅咁樣嘅，係啦，因為係都幾 surprise 嘅，因為其實冇諗過無端端節目組點解可以揾到屋企人先啦。跟住然後即係 find out 原來係突然之間係無端端個經理人問我嘅緊急聯絡人嗰啲電話，跟住我又覺得冇乜嘢啊，跟住我就俾咗佢啦。跟住因為我同 Winky 同佢一個經理人，跟住我哋覺得冇乜嘢啦，咁就俾咗，但係突然間就出現咗咁嘅片段，咁我覺得係即係節目組，即係都多謝節目組嘅呢個一個小嘅心思啦，都我覺得係都叫做係一個好有力嘅加油，即係一個比較強心針嚟嘅，因為有時候可能屋企人咧，平時喺屋企咧，佢好難好肉麻咁同你講加油咁樣，翻到屋企即係最多可能幫你洗下衫啊、晾下衫啊，即係我哋冇啦，好慘啦。我仲要自己洗衫晾衫，跟住喊啦！喺直播嘅時候，跟住就咁同埋，即係所以就係、即係就好多謝節目組俾咗呢份禮物俾我哋大家咁樣咯，同埋都係咯。邊個諗？邊個係咯？邊個諗㗎？節目組邊個諗㗎？邊個衰人諗出？邊個衰人諗出嚟㗎？哦，嗰個 Sir 啊，溫儀 Sir，溫儀 Sir 啊，溫儀 Sir 啊，通常邊個問就係邊個咯。係啊，咪佢個。就係我咯，就係我咯。我哋教練專係做啲催淚嘅嘢㗎嘛。唔係個原意咧，其實你哋踢咁耐波咧，我相信你哋屋企人都冇嚟睇過，係咪啊？咁所以咧都想你哋覺得啊，原來屋企人都會支持你哋喺呢場比賽裏邊，係咪？咁所以就係喺賽前就整咗一啲催淚少少嘅嘢俾大家，係啦，打下氣咁樣咯。我想講。我嘅唔係啊，有，因為咧賽前喺更衣室嘅時候咧，咁 Rose 其實就已經好緊張咁，但係 Rose 喊其實係一件我覺得唔係好出奇嘅事啊。咁佢嗰陣時候就對住鏡頭，佢喊我就喺側邊喺度扮喊咁樣啦。下一個我就爆喊，我因為唔小心播咗我屋企人嘅片出嚟，跟住我哋就兩個喺度一齊。唔係，我想重現一次嘅情況，我想重現一個情況。落你可唔可以扮我喺度喊喺度？咁喺度，跟住佢就係突然間喺我隔離喺度扮喊，喺度咁啊！跟住突然之間個 mon 喺度出咗1秒，佢屋企人即係嗰個技術故障問題出現咗1秒，跟住就跟住我喺隔離我嚇點解嘅？我嚇點解嘅？跟住佢就繼續就好似頭先大家睇最後一集嘅時候嘅嗰個畫面就情況出現咗啦。而係我係極少見佢會喊到咁樣嘅，係啦。其實背後係有一個小故仔嚟，我諗大家應該都唔知，就係我 final match 嘅前一晚，屋企人入咗醫院，係，所以我嗰一刻睇到嘅時候，我就覺得，唉，其實係咪玩我？應該可能冇事嘅咁樣嚟睇我，但係點知我真係入咗醫院，但係而家都好好，即係純粹，所以嗰陣時見到嘅嗰一刻就覺得心情好複雜咯，係咯，但係最後我覺得個表現係好好嘅，左腳斬到波。係非常之好。阿哥，阿 K，點睇我哋呢場翻到 match 咧？講真，雨勢有時頗大，搞到所有嘢咧都。其實嗰日咧就係咁嘅，本身咧我哋即係都預咗嗰個熱身時間係好早啦，因為都想大家係咪即係 rehearsal 完之後就入去啊嘛。但係咧，真係雨勢有時頗大啊，令到個進度咧有少少 delay 咗，然後令到大家熱身時間咧要縮短。咁所以嗰一刻咧，即係我記得嗰陣時都話：喂，搞唔掂，縮短。咁喺好短範圍，即係好短時間入邊咧，要令佢哋 warm up 咧，其實好難，因為我哋自己踢波，我哋咁大雨咧，其實要 warm up 咧，真係要多少少時間，因為天氣凍啦，加上個場地嗰樣嘢係好影響啦。如果佢哋得可能20分鐘時間熱身咧，對佢哋嚟講係唔夠，即係對我自己踢開波嗰啲都更加唔夠。咁所以嗰下就哇有啲擔心佢哋死啦，會唔會
唔夠熱身咧，然後會影響到之後佢哋入局嗰個情況。咁好彩就係大家落到去熱身嘅時候都好專注，然後去到踢比賽嘅時候開始都自己即係每個人個毛都好即係好投入啊，咁令到佢哋都好入局咯。係純粹開始中段啊，有段時間係好似落緊冰雹咁樣啦。咁嗰段時間咧，我喺場邊一路帶熱身嘅時候，我心諗哇，成條邊線都係氹喎。跟住我諗緊，我有側邊提附近最近嗰啲人，我話撩起個波啊，撩起個波踢，因為正常有水氹咧係傳唔到地波㗎，因為一傳咧就會啜住個波。咁我喺側邊有嗌啊，但係因為當時個環境係好嘈，然後大家都好專注踢波嘅時候咧，我諗都聽唔到。咁所以大家都係唯有自己執生咯。咁所以我覺得最後踢出嚟嗰個效果啊，或者嗰個表現咧，都係超乎呢個預期之中咯。係啊，係啊。馮 Sir 咧，你嗰日有冇睇啊？有。我哋咁多位，即係因為我哋都做過幾次 live 啦，但係馮 Sir 真係第一次 join 我哋，所以我哋俾啲掌聲馮 Sir 先。等先，我有少少想講。咁咧其實咧，咁之前咧播緊足球對象嘅時候咧，咁我有開啲 IG live 咁樣噶嘛。咁有時候咧會邀請一下啲教練，即係如果睇下邊個會入，即係有睇嘅時候，就會邀請大家啲球員或者教練咁樣啦。咁咧大家有少少心理準備咧，馮 Sir 啲對答係比較簡短啲嘅啫，係啦，即係有時會問下佢，即係好精準嘅。我係一個專業嘅教練。成個都係即係介紹下自己先。唔係，馮 Sir 喺當然啦，即係其實跟咗我哋球隊都基本即係半年啦。老實講咁樣一路由防守組一路幫我哋加操，一路跟進，跟住比賽前都有探過啲球員啦。比賽嗰刻喺現場睇到啦。咁你喺側邊即係嗰一場波覺得點先？你問我啊，即係大家都係講球場內嘅事啦。咁我作為當係一個球迷，球場外嘅事，可能大家未必會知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嗰個撲飛程度，我諗好似演唱會咁。即係你即係我諗，我收咗好多嗰啲 message 都問我有冇飛，攞飛㗎嘛？係啊，飛啊，係啊。咁我都話我盡力啦。咁其次就係到當日比賽，我會感覺係一個。即係我作為球迷真係好感動，一件事就係會估唔到係咁多人係會排隊入場。我諗呢樣嘢我諗近年我諗只係得香港隊先可以有呢個情況。係你甚至可能或者係男子隊、女子隊都係啦。係啊，你要講一個比賽，我諗我追溯翻，可能去到我細個僆仔踢一啲叫做嗰陣時叫甲組嘅比賽，我諗啲東方南華大戰，你先有咁嘅情況出現。係啊，同埋球場外係會有好多球迷會自發製造咗好多紀念品送俾啲球迷。呢樣嘢係我會覺得好感動。其實香港足球係好多人去關注，爭在就係點樣去俾人知道咯。同埋另一樣嘢就係都多謝今次嘅足球女將，令到更加多人知道咗香港女足係究竟咩一回事。其實我哋經營呢個女足都幾困難，即係講真，第一就係需要一啲人嘅支持啦。咁第二其實好多好有心或者好熱血嘅女仔都係一直都參與緊呢個女足嘅圈子活動，但係冇乜人知道，好少傳媒去關注。其實我覺得佢值得更加多嘅關注到。咁因為藉此即係呢個節目就藉此大家都知道多咗啦。咁起碼我哋大嬸飛腳都多人支持，係真係都真係有球迷會嚟睇。我幾肯定咧，短時間內呢一隊波咧會出現，即係有一隊波嗰件衫係叫大嬸飛腳。我都希望有呢個情況出現。係啊。大嬸飛腳即係咩？你冇睇防守組，你冇睇防守組。係啊，我咪同阿Ewan啊。唔係啊，佢俾 Ocean 感染咗，其實明睇咗。啱又係啦，都係 Ocean 問題。之後唔記得咗，明啦。係啊。
同埋嗰場比賽咧，即係好難得，全場係99.9% 都係櫻花嘅球迷。係喎，好，其實係個，好難嘅。其實嗱，我呢一刻我就真係，其實當即係流浪入咗波咧，有幾球波個組織係靚嘅。其實我即係作為 invite 佢哋去踢咧，其實我想拍手啊！其實你哋個組織係唔錯。其實我覺得當流浪入波嘅時候咧，佢哋都係 deserve 球迷嘅掌聲。但係因為其實我覺得佢哋心裏邊係覺得係靚波嘅，但係因為每人都係嚟睇櫻花，所以就冇拍到手。係啊，真係。因為當日我坐咗喺阿樂 Sir 後邊啦，我就要內斂少少。入咗波唔好咁大動作。你咁啊問下喂，你坐喺樂 Sir 後邊，你睇到佢啲教練指揮點樣樣？係即係有啲球迷話會揸流灘嗰啲，其實真係冇。即係見到佢真係好認真，俾啲指示啲球員，輸咗波即刻又換翻啲好啲嘅，即係較為常規嘅球員落翻場。呢場波我諗都要流浪出盡100%嘅真力去睇呢場比賽。你作為防守組嘅教練，你對當年唔係當年半年前跟你嘅防守組嗰班球員，你覺得佢哋表現點？好啦，即係我都有。其實我諗有一個我特別會係開心嘅，即係見到咁嘅表現。係啊，因為 Momo。由係基本上係由零開始，佢係乜基礎咩都冇。我仲記得我同佢 1v1 嗰課嘅情況，練到佢中暑之餘，我都半中暑，一齊鬥中暑。耕田女將。係啊，嗰場我練嗰次之後，即係教佢點樣做防守。其實我諗我就嗰日睇佢啲 1v1 都冇輸過，同埋真係硬正嘅。係啊，冇人過到去 ，last 都要超技術撞冧咗佢先可以擊倒咗呢個人，所以都開心。其實幾個其實 Rosemar 我都欣賞，因為佢其實私底下佢用咗好多時間去加速，即係佢犧牲咗好多時間，甚至佢自己一個人都要嚟球場對住個鐵絲網練斬波，一個人係啊。靜啲啊！講起毛毛咧，即係我哋臨尾即係佢整親嗰下咧，其實阿 Lay 定阿 K 出咗去啊？係啦，都有出去咧。其實可能即係大家唔知，其實佢嗰下係第一樣嘢暈㗎，係真係暈㗎。好好笑！真係好好笑啊！你講，觀眾未必知道嗰刻。咁咧嗰刻咧，其實佢總之撞冧咗之後咧，其實就咁啱推街完場。咁咧，我同阿 Lay 衝咗出去啦，咁啊大家睇佢啦。然後咧，咁我哋即係都關心佢，喂，知唔知而家幾比幾啊？知唔知點啦？咁佢話，總之佢知道係輸咗2粒嘅。跟住我話，知唔知完咗未？佢話唔好換我走，唔好換我走，我想要踢。跟住我話，你知唔知完咗未？跟住佢話，然後咁問佢啲幾比幾啊？問佢呢啲問題啦。跟住之後我話，其實我唔走，完咗咯。跟住佢話吓，完咗啦。我話係啊。可能咁啱你撞嗰下，佢就嗶嗶嗶，你聽唔到咯。跟住佢後尾就都清醒嘅，起身之後。咁但係佢其實翻到去咧嗰日其實有唔舒服嘅，咁都有好似嘔啦。咁所以第2日都去咗睇醫生嘅，係咪啊 MB？ 係啦，咁啊詳細就要問下 MB， 因為佢有陪佢嘅，係啦。但我覺得毛毛好搞笑，但我覺得陪佢睇醫生好笑嘅。咁佢入咗去做係啦，跟住嗰個人嗰個我唔知助理，我唔記得咗啦，佢咩態度？咁行出嚟係同我講，佢啱啱照完㗎啦，佢而家去咗換衫，佢轉頭會出嚟㗎啦，你等多陣啊咁樣。好啦，咁轉頭等多陣之後，佢又再行過嚟啊。個報告咧會 send 去邊度，轉頭會有得睇㗎啦。跟住我以為我自己係佢嘅家長，首先。係啊，跟住我唔該晒啊。勁尷尬咗呢個人，但係之後 Momo 講翻報告係冇事嘅，係啦，咁佢都好安心，跟住又去咗打網球同埋踢波啦。哇！突然間係，我覺得好勁，因為咧嗰一日其實係啦，學馮 Sir 話齋，佢真係好硬淨啦，係啦，而我對毛毛個印象都比較深刻，就係。當初佢又係我記得佢係同寶儀2個第一批入嚟嘅新人嚟嘅，
咁佢係嗰陣係好勤力，好好學，好快上手。咁可能唔知佢係咪本身有玩開運動啦，咁所以變相佢係好快上手。然後佢對於關於防守咧，佢特別係上心喎，唔知點解。咁啊即係有見佢嗰個進度咧，係可能係第2、第3堂就已經 pick up 到啦。跟住咧去到後尾即係耐咗啦，練波練習練多咗嘅時候咧，見到佢啲位置感好好咯，即係不論進攻又好啦，防守都係啦。佢係位置感好好，同埋可能本身佢有可能打開手球，佢即係明白大家可能 teamwork 嗰個套路係點樣，所以佢可能融入到落嚟咯。咁變相佢打右閘啊或者右翼咧，都會對佢嚟講係易吸收啲。係啦，不過咧我諗佢即係啱啱撞親嗰個情況下咧，唔多唔少都會有輕微腦震盪咯。因為我之前咧都成日撞到個頭咧，雖然醫生照咗冇事啊。但係咧係都係有嘔啊，係啊，即係所以咧關於咩大嬸飛嗰啲咧，其實幾次腦震盪。唉，so，其實你叫咩名啊？睇得出。係啊，所以係咯，就係好啊好啊。同埋我之前咧成日嗌錯名嘅，可能就係咁我相信。馮 Sir 今日都好似講咗差唔多1年嘅嘢係講認真嘅嘢，佢係 OK 嘅。咪暫時佢未習慣喺鏡頭面前講笑。唔係㗎，我喺 IG Live 都好認真㗎。只不過成日問佢一句，跟住係咯，跟住然後成個 live 靜咗20秒，跟住我同 MB 望住，突然間就喺度笑啦，跟住就會係通常都係咁。但係咧，即係其實好多球迷都有講過咧，我都有睇留言嘅。話見到阿馮 Sir 教波防守組5人賽講嘅嘢係真係學到嘢，即係我即係呢個係我覺得球迷見到係真係喺個鏡頭面前你做翻你自己啫嘛，你講翻你平時啲足球嘅 concept 係真係睇到你嘅功力嘅。我想講當年咧，我講翻當年啦，即係最佳教練啊，香港嘅頒獎典禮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我解知啊！足球先生喺我右手邊，知道香港最佳教練喺我左手邊，冇錯。係啦，呢個真係要拍獎。呢個獎勵我都係邊場我都未攞，我未攞到添，係咪應該叫做？就嚟攞。係啊，我提名過一次啫，提名過一次。咁但係你又真係攞，你攞獎嗰下咧，我記得我上翻台同你即場影咗張相，嗰張相咧都定時會。即係回顧翻嘅，咁所以而家即係有個咁高程度嘅教練喺即係盈發幫到我哋，其實大家真係學到嘢，真係今次我哋又有牛丸啦，牛丸又係唔係牛丸個 level 講緊，唔係淨係我哋香港最佳教練，係亞洲足協最佳教練，我哋又有飛鴻先生喺度，又有一啲好多本地嘅好教練喺度，所以點解引領到我喺最後講嘅一句説話就係其實我哋今季喺鏡頭面前show 到好多我哋本地嘅教練有能力嘅嘢俾咁多位觀眾去睇。你無論你識唔識足球，都會學到嘢嘅。可能學到足球上面嘅嘢，但係其實我哋一班喺球圈嘅人咁耐咧，其實同咁多位球員同埋觀眾講多好多喺場外嘅嘢，咁其實都係分享緊我哋嘅人生。咁亦都點解我自己覺得即係足球女將好睇，唔係淨係話去教踢波咁簡單。我哋都係分享緊我哋嘅人生經驗，令到有啲球迷有共鳴。咁我覺得其中一個成功嘅因素啦，我自己咁睇啦。咁嗱，場波我就太多嘢講啦。如果真係要講，我講兩樣。第一，雨戰呢樣嘢，其實咧我哋由 Season 1開始，去到Season 2終嘅一戰，其實我哋都試過落雨踢波，但係從來未試過咁大雨嘅情況去踢波。所以咧，當嗰刻，例如唔好跌啦 ，OK， 即係當嗰刻，我而家用緊個冇電源來，係咪 ？OK， 係我真係遲喎，係 OK， 即係當嗰刻，如果落雨係直情有積水嗰個情況咧，咁我哋一班教練團已經你眼望我眼，弊啦，一班女仔未試過喺積水嘅情況底下踢波，點樣好似頭先阿 K 講，撩起個波。唔好大波，短傳唔好用地波呢樣嘢咧，真係要靠你哋落場去感受。係啊，真係最慘呢樣嘢係冇 rehearsal，
係比賽嘅時候，大家先發覺哦，原來咧尤其是我最驚一個情況咧，就係、如果大家想回個波俾守門員嘅時候，哇兩個咪添啊要啊。OK， 即係好，即係喺咁大雨有積水情況底下，即係要靠大家個領悟力咯。但係好彩大家都做到呢個第一。第二就係話咧，個球場其實咧，我諗爭幾分鐘咧，唔知你哋知唔知道場波就要暫停啦，因為場波太大雨個積水咧，會令到球證覺得唔係一個比賽嘅最佳嘅 condition。咁有機會係停，好彩嗰刻就停咗雨，啲積水有，但係慢慢散緊，咁爭啲就要再唔知 delay 幾耐。通常比賽係試過最少20分鐘啦停，咁我自己嘅經驗咧係試過停2個半鐘嘅，係啦。咁因為球迷入咗場，嗰啲冚唪唥嗰啲 arrange 晒，你唔會再等第2日踢。咁即係我哋嗰日個球場有 booking 時間，即係我嗰刻都會驚，所以大家真係喺一個預戰嗰度可以踢到咁好咧，算係咁。亦都我覺得有時啲嘢係關個天事，即係下半係啊表妹啦，亦都係表妹，因為個雨勢只係有時會大嘅啫，係啦，亦都會有好天嘅時候，即係好似嗱，我係上半場我哋輸2球。一下半場個天氣一轉咧，就即刻我哋即刻好翻，係啦呢樣嘢。好啦，第二樣嘢我想講就係咧，大家咁多位頭先睇翻最終極一戰嗰、我啱啱個直播啦，即係咪啱啱個轉播啦，播翻嗰1個鐘半個鐘頭出嚟啦。其實嗰個畫面同埋 close up 嘅捕捉等等咧，其實有即係非常之高質，係同我哋睇英超啊。睇一啲世界盃啊，有好多個鏡頭，有好多個 close up，甚至嗰個 replay 嗰個慢鏡係好靚嘅做得。我即係呢啲係一定要多謝一班劇組導演監製同埋咁多位，真係佢哋個鏡頭經過咗，即係我都相信佢哋以前未拍過足球嘢啦，拍咗1年半足球之後咧，嗰啲經驗值咧，唔係淨係球員係嘛，佢哋都知道點樣去捕捉。所以咧，我覺得球迷頭先睇嗰場波咧係睇得好好，每個球員幾時要撳落去嗰個大頭啊，幾時要翻返去大嗰個畫面啊，我覺得呢啲係真係英超 level， 所以犀利。多角度。咁啊，我亦都欣賞即係好彩，唔係因為預戰啊，你哋嗰啲 con 咧睇唔到嘢，令到你又可以踢到預戰。sorry 啊。踢到預戰啊！咁所以咧，如果有啲防水嘅 con 咧，可以 sponsor。好尷尬。OK。好尷尬咯，幫我睇咯。咁我哋龍門要申請嗰啲。冇，嗰啲鏡咧有水潑嘅。冇嗰啲好核突嘅嗰啲。你咧？哇！我未講完咯。哦，sorry 啊。做乜嘢啊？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唔係咁啊，我唔講住，俾你講先。咁啊，唔係高興嘅，因為我哋真係未踢過預戰啦。原本我哋係真係做猜傳嗰個效果咧，上半場係做咗好多嘅嘗試，跟住咧一落雨真係我哋組織唔到上去。咁你哋嘅應變啊，所有嘢啊都係好合理，亦都喺個即係我哋平時練嗰個防守啊，點樣 build up 啊，點樣去做翻個長傳啊，我哋所有嘢都係好正確。咁所以嗰一場波，我相信真係我哋成季嘅努力，你哋每個人落去真係100% 係做翻晒我哋教練嘅要求出嚟，係嘛？咁但係你話個場景裏邊咧點樣應變咧？其實我哋落場，我哋都會有困難。但係你哋落到場咧，係每個嘅球員咧都有失誤嘅情況下，都會我彌補翻佢啊，或者係有啲情況係大家係互相去補位啊，令到嗰件事係減低咗嗰個對手嘅威脅性。咁呢樣嘢真係你哋喺個球場嘅經驗慢慢去累積出嚟嘅，係啦。咁啊呢樣嘢即係我哋做教練咧，想教你哋咧係冇教唔到㗎。因為喺比賽裏邊，你慢慢要累積啊，或者係真係有突然間落雨啊，咁呢啲嘢我哋真係冇得應變，或者係我喺賽前部署落嚟係做唔到嘅。咁所以係啦，有時頗大啦，同埋咩頭先有個咩啊？
有時我 Q 啊，邊個啊？你專登講自己講翻，又要自己踢翻自己出嚟。直入式啊你。邊個咪你咯？係啊。繼續。好，咁就到我，其實冇乜嘢想認真講，所以怕個情緒太激動，所以我覺得大家都踢得好好。佢有少少捧 Sir 2.0，我話你而家咩啊？捧 Sir 2.0直接完咗。精準簡潔，精準唔係，我覺得有一樣嘢要講嘅，因為舒豪今日唔喺度。咁海晴你唔好望住我先。即係嗱，講翻嗰個終極一戰。咁首先其實咧有一樣好深刻嘅嘢就係，我覺得見到 Season 1嘅人有翻嚟睇呢場波，咁我已經覺得好興奮啦。咁再加上 Season 1嘅想講同學仔啲隊友啦，喺呢一場波真係踢得超水準。喺個過程當中，我係不禁有諗起上年我哋喺上季嘅終極一戰，即係大家嘅表現再 compare 而家嘅表現嘅時候啦。跟住再加真係冇諗過嗰場雨係仲可以大過上年啦。咁係即係呢啲係真係會諗起嘅。咁再講就真係要講海晴啦。咁佢呢個人咧真係勁奇怪啦，跟住成日練波嘅時候又冇嘢冇講嘢冇表情，跟住但係突然間喺啲好奇怪嘅時候佢會喊啦，即係譬如可能休息緊嘅時候佢就會自己一個人喺度喊啦，或者大家飲緊水嘅時候佢會喺度喊啦，而去到終極一戰啦，熱身見到佢冇問題，好準備充足嘅時候，點知喺條吞路嘅時候無啦啦喊，係啊，喊到係出場嘅時候喊，跟住嚇。點解嘅？係喊到係應該頭先有即係 Winky 同阿 Rose 嗰個誇張，啲唔係誇張，嗰個嚎哭嘅狀態。真係有，真係有。係啦，嚇親。係啦，咁但係其實我熱身嘅時候已經 feel 到佢點解會喊嘅，因為嗰日佢熱身已經我知道佢接嘅波唔穩，所以我嗰日咧其實我轉咗少少熱身嘅方式，就係冇再用隻腳踢個波俾佢，我全部波唔知有冇發現我用個手揼俾你，令到你接得到個波先。即係有翻信心，因為熱身其實唔係練波嘛，熱身係令你有感覺啫嘛。咁所以即係你又會好啲啦咁樣。跟住咁我睇翻啲片喺 tunnel 嗰度有啲人錄到，佢見到我見到 MB 嘅表情嚇親咧。即係 MB 喺右邊同 Winky 傾完偈，耶好啦，我哋準備好啦。跟住另外係啦，未開始喎，我都有啲嚇親嘅。咁但係即係嗰一刻盡我嘅努力去撳翻低佢，咁再加埋君兒 Sir 又講多幾句，話我哋而家就試下喺室外打閃避球啦，咁樣未試過啦，係咪？而家就試啦，仲要落雨打喎，咁樣。跟住佢就突然間入翻個狀態啦，咁樣。咁再之後就係舒豪啦。咁舒豪其實咧佢我都係之後先知，原來佢臨熱身嘅時候同海晴講話不如我今場唔好踢啦，咁樣係咪啊？即係類似嘅嘢。其實佢到上半場我都有不斷同佢講話，你要留意住會對手會點樣打，跟住佢話得㗎啦，我踢少啲得㗎啦。但係我一路要佢入個狀態，even佢上半場坐喺側邊嘅時候，咁到熱身啊，佢知道要落場嘅時候咧，佢都係話我真係落場啊我好驚喎。咁我當時又係用翻我同一個方法，就係叫佢攞實個波泵咗勁大力，我諗係第一季加第二季最大力咁泵咗佢10下。我話陣間你就要做呢樣嘢，你集中喺個波度就得啦。但佢入到場真係冇咗嗰個好驚，因為佢入場嘅前咁10秒都仲講緊我好驚啊我真係落去啦係咪真係我啊咁樣不如海晴繼續啦咁樣。跟住佢就其實佢嗰日都係即係超水準嘅演出啦咁樣。咁如果佢真係唔落，你冇換衫落去。如果佢唔落，就唯有我落啦。係，如果我落咁阿 K 又要落嘅咯，跟住你又要落嘅咯。係啦，咁係啦，個比數就唔係咁啦，應該係啦。咁所以即係一定係即係第一季嘅所有人，即係嗰日踢得好好啦。包括其實國師係令到我好印象深刻嘅嗰一日。因為有時練波都感覺到佢係有啲壓力啦，即係我諗我哋教練或者隊友們都感覺到。咁但係嗰日佢做到嘅嘢係完全180度轉變啊！包括嗰個踩波180度轉身，係啦。咁啊 Tommy 啦 ，Rose 嘅硬淨啦，咁 MB 就唔使講啦，佢完全係解放咗，得到好多個波。其實有一球波，我覺得球證係要吹嘅，又冇吹喎。咁所以即係嗰啲勞氣位啊，多謝製作組冇剪出嚟啦。係啊，咁所以即係我真係shout out 呢個Season 1嘅所有進步嘅人咯。
係啊，咁海晴唔講啦，我哋係啊，留翻你玩漢堡包先講。唔係，其實我有啲矛盾，即係咧，我未試過咧輸咗波喺更衣室跳舞。呢個我都想講，係啊，即係正常喺更衣室係輸完波啦。哇！大佬我哋搞20年波，從來唔會話即係輸波之後可以喺個更衣室入邊跳舞。正常喺更衣室係啲嘢掉佢哋慶功咁樣樣。正常就好似但係我哋輸波慶功嘅。係喎。係啊，所以佢招跳舞，係咪先？有成班喺度唱歌。係咯，我都未試過。係啊，下次真係即係如果咁樣咧，我哋通常俾老細就炒咗㗎。所以我仲咁好興，話翻去即係閂埋道門反思1個禮拜。聽日跑10。係啊，係真係咁樣樣。所以其實你哋好好彩啊，所以呢啲。但係亦都因為疫情化，令到我哋即係都係嗰句，我哋都係踢咗一場，我哋唔會輸，點都唔會輸嘅波。即係就算我哋落到場個表現，每個人都會賺嘅，因為全部都俾咗100%。所以即係我覺得盈花係全香港最幸福嘅一隊波，因為有球迷無限量嘅支持，同埋咧你哋亦都係即係因為咧通常打比賽咧就係有兩邊球迷㗎嘛。我哋踢親啲比賽得一邊球迷啫，所以咧場場都係主場嚟嘅，所以你哋真係好幸福，太好啦！我講。咁咧頭先咧就講話我哋比賽即係可能與戰呢啲，即係可能成日都會缺少咗啲經驗啦。咁但係其實除咗落場嘅經驗之外，我覺得有一樣嘢都好重要，就係要睇多啲波啦。咁聽日咧，我哋晏晝3點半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去睇呢個軍儀 Sir 係對呢個沙田，就喺呢個馬鞍山遊樂場嗰度，記得係3點半。咁我哋就可以一齊去學識點樣踢呢個猜拳嘅體系啦。同埋我上次咧睇完軍儀 Sir 之後，我都知道，就算你去邊度嘅時候，你揾集都有機會失嘅，但唔緊要，最緊要我哋試，我哋鼓勵，係啦，所以大家最緊要鼓勵你們，記住去馬鞍山，唔好去勞工處度投訴。勞工處係啦，打邊度？下個鼓勵。唔係君怡，如果你聽日有冇機會正選先？聽日點都正選係咪啊？唔係有冇機會入波啊？入波又難啲。如果你入波，可唔可以應承我哋做一個慶祝？好，可唔可以復？我哋準備啦喎，我哋。係呢個啊嘛 ，OK， 聽日就我哋梗係要翻阿 Winky 出嚟示範先啦。咩啊？俾個 beat 佢快啲。咁我又繼續咯喎。咁頭先咧，其實我都有睇到大家 Facebook Live 嘅留言啦。咁就其實都好想知道，除咗我哋一班球員同埋教練之外咧，製作組嘅幕後辛酸嘅。咁頭先咧，我就望咗阿麗咧，佢就一路喺度咁樣嚟到嘅時候，一路揮手話：唔好啊，唔好咁樣。咁但係我哋而家試下睇下佢會唔會出嚟講啲咩辛酸。因為其實因為呢個或者咁，我哋搖佢問你啊，好唔好啊？俾支咪你啊。聲音邊個處理？我細個嘅時候咧。好啦，阿麗，我想問下，咁其實咧，當你知道 Season 1完咗之後，當你知道有 Season 2嘅時候，嗰個感受係點樣啊？返屋企跪玻璃。我相信如果真係有 Season 3，盧君儀都要跪玻璃。選晒但係你開心噶嘛？我記得咧，我記得咧 Season 1嘅時候咧，最後尾咧，我去跟拍咗 Koey 一啲嘢，跟住咧 Koey 問我一句：你咪傻噶？你有冇後悔啊？搞足球節目？跟住我記得嗰陣我答佢嘅係：唉，冇話後悔啊，都做咗咯，係咪先？同埋試下咯。我覺得唔試又點知咧？你哋踢波都係咁啫嘛，唔試又點知咧？所以你就好開心啦，有 Season 2。唔係 Season 2都真係好好説話。好開心啊！見到你哋。咁當然啦，慘咩下？同埋我覺得 Season 2最緊要一樣嘢，落雨真係唔關我事噶啦，而家係關表妹事。真係
俾翻你係禮度係乳之子係啊，但係其實禮度係乳之子，基本上你喺度咧，基本上都真係落雨。嗱呢個我可以幫佢澄清，因為佢未出首歌之前咧，佢只不過係大啲嘅。係啦，有有 buff 啊！我同你有 buff 啊！點解嗰日咁大雨啦？就因為你再加埋雨勢有時頗大，然後落埋冰雹添啊！因為雨之子喺度咧，啲冇停過。係啊，但係再加埋表妹係有時頗大。係啦，咁啊將呢個波出。同埋有人想問你到底買咗幾多雙皮奶？哦，即係集訓同埋 final match 之後。冇啊，個八達通自己增值咧，所以冇乜計。係啊，最後咧，因為 final match 嘅時候咧，咁就禮度有講過啦，只要入咗波之後啦，咁就會再請大家食嘅。咁而喺我哋慶功宴咧，佢亦都履行咗呢個承諾，亦都買咗唔知幾多碗。我本人就食咗唔知2碗定3碗，食咗少想嘔啦。我食咗一碗，拎咗屋企3碗，係啊，拎埋屋企。做得埋屋企人。雙皮禮，休得冇禮。真係有口齒呢個男人。好好説話啊嘛，休得冇禮。下次球隊嗰啲獎金唔使講，直接話喂今日贏波雙皮奶，照舊啊！大家獎金照舊，就係雙皮奶。兩皮。我覺得大家除咗要多謝我之外咧，真係冇多謝我 ，sorry， 你哋冇多謝我，你叫我出嚟啫 ，sorry。有多謝，一定有。我覺得要，我覺得我哋除咗多謝我啦，我覺得要多謝翻監製啦，阿寶啦，又要多謝翻阿寶喺出面嘅，阿寶出嚟啊！跟住要多謝翻我哋一班 PA 啦，一班導演啦，係啦，我覺得咧呢2年咧，大家都真係好攰。嗱，你哋我成日都講啦，你哋7點鐘去到球場，佢哋4點鐘就翻到公司，仲要買埋早餐俾啲 crew 食，跟住再運啲嘢過嚟，跟住同你哋拍完日曬雨淋之後，仲要翻去升片啊，又要翻去執片啊，成咁，所以我覺得佢哋都係櫻花嘅助教，我成日覺得真係。同埋其實我想講咧，其實我哋嗰個3國賽嘅時候咧，咪分咗3組嘅。咁但係其實咧，我哋見到咧，我哋嘅 crew 咧嘅人數咧，其實都好似係一樣嘅，即係好似係同 Season 1一樣啦人數。咁但係我哋分開3組去訓練嘅時候咧，你3組都係要有 crew 去跟噶嘛。即係其實你哋嗰時係早班接午班再接晚班咁樣。捉蟲咯，呢啲咪。但係我覺得點都好啦，好睇啲嘛，係咪先？你可以見到唔同嘅教練嘅風格，我覺得啲球員都開心，觀眾又開心，我哋都開心嘅。喂，係咁多啦，其實我講太多啦，喂，俾翻你哋。唔係啊，大家其實唔係，因為其實大家都會好想知道咧，即係可能呢個足球女將節目可能啲點樣剪出嚟啊？咁幕前我哋就全部喺晒度啊嘛，所以想問多啲你嘅問題咯，即係好似平時我哋喺拍單頭一樣，你哋問啲好尖鋭嘅問題，我哋而家問翻你啫嘛，你已經唔使出樣啦，已經。我唔係，我有嘢想講嘅。你講啊。我覺得大家或者我啦，我好多謝Season 1喺度嘅人，同埋留低繼續同我哋拍Season 2嘅人，我真係好多謝，因為我覺得佢哋好辛苦同埋好難。其實球迷咧都 harsh 嘅，即係我諗後面嘅教練都知道啦。咁雖然我哋都有好多雖然我哋都有好多觀眾或者球迷好有愛，但係佢哋都會面對你哋好多嘅留言啦。咁我希望大家可以學習欣賞下佢哋嘅好，唔係淨係足球場上嘅好，係啦。其實佢哋每個人嘅心態都好好，係啦。同埋就算佢哋喺球場以外，或者一啲咁講，或者佢哋喺球場內踢得唔好，但係我肯定可以講俾觀眾聽，佢哋喺球場外都係一啲好努力嘅人咯，唔係為咗上鏡，係啦，佢哋真係中意咗呢個運動先繼續踢咯，係。Don't cry，朗朗下啫。咁你係咪跟住喊啊？大雨嘅大雨。係。冇人見到你，接一接，交接儀式唔該，出嚟啦！做咩？大家開始行啦？冇諗過突然之間有沙板啫，即係佢講呢啲嘢。
佢平時都唔會講呢啲嘢。啊佢頭先個頭紅咗啊！係。你自己 Q 人，唔俾人哋 Q 你。喂，咁趁而家我宣傳一下。係我哋咧，我哋啱啱節目臨尾咧，咪投票嘅。係一講起投票咧，其實表妹好似有啲嘢講。你擺咗頭。其實係咁嘅，其實我係冇投到，我係簽咗個名上去嘅。係，你哋應該可以揾翻，我簽咗個名上去。係啦。咁究竟係咩咧？就等幕後點票嘅時候就話俾大家我哋聽。最後嗰個係一個 open ending。嗯，係啊，即係觀眾成日發揮，有個懸念俾大家。係，其實我哋都唔知。其實我哋咩都唔知，係不過都會好想知道，即係譬如我哋其實其實我哋嗰日咧，我哋去到啦，其實我哋都唔會知道我哋有本身 Season 1嘅球員喺度，即係對於我哋即係本身 Season 1嘅人嚟講咧，係好 surprise 同埋有一種我唔識去形容嗰種感受喎，但係會好似有一種我好耐冇見過我嘅老朋友，係啦，即係好耐冇見過啲老朋友，即係曾經一齊大家係嘅隊友啊咁樣啦，咁跟住喂嚇，係咁咧，其實唔係因為我好記得咧嗰日係投票嘅時候，我好記得國師係出去投票嘅時候咧，佢係喊咗嘅。係啦，即係當佢一喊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有少少忍唔住嗰種感覺，係咁就係好似即係好似再 remind 翻自己點解開始 join 呢個節目，點解要 join 營翻，點解要大家一齊踢波，點解大家要繼續去做呢件事咁樣，係啦，咁就好開心咯，即係 join 到營翻，我相信大家都會係。多謝威塔。哦，多謝 Rita， 多謝 Rita， 多謝 Rita。俾翻阿禮度。離晒譜。喂，唔係，我仲要多謝我哋個 waiter，因為咧，其實大家分咗咁多組啦，嘅時候啦，佢哋要除咗我哋之外，佢哋都會跟好多個教練，20幾個女仔，即係我哋同你哋冇 contact 噶嘛，即係我哋會同你哋有 contact。佢哋幾個人聯絡你哋咁多個人，跟住拉入你哋。跟住仲要約東約西 book 場要成，你問下啲阿 Sir 就知㗎啦。我哋個威塔簡直就係我哋嘅超級大保姆啊！喺呢一個，真係我真係想講嘢，我又發覺佢係唔使瞓覺，我無時無刻一 send 嘢佢好快覆，我由朝頭早湊仔翻學，跟住佢又覆，總之佢係應該係冇瞓過覺。係佢凌晨都會 test 我，好驚啊！係啦，跟住。你哋Season 2嘅球員都好多謝你哋啦，我覺得係都要嘅，好客氣啊，好公關添呢下，即係我覺得喂冇啤住我先大佬，我會覺得你哋係都令到大家更加了解咗咩係足球，同埋你哋嘅古仔或者你哋嘅人生，多謝你哋肯俾我哋拍低記錄喺呢個節目度咯，係啦，多謝你哋嘅分享。阿禮度，你仲攞住個咪啊？你仲想唔想拍足球相關嘅嘢啊？而家拍單場咁俾你聽，突然間 spend 咗年半時間去做足球，黑色背景嚟㗎，唔錯喎。咁你想唔想仲做足球？加翻格仔俾你，唔係貴玻璃㗎喎，玻璃。玻璃呢家嘢貴下關。喂，你個問題係咩話？有少少緊張，真係流緊汗。大家啱啱睇唔到就係個鏡頭啫，抹緊汗。喂，仲想唔想拍足球相關嘅題材嘅嘢啊？我覺得好好説話。足球嘅魅力真係好大。我冇諗過呢個節目可以行到嚟呢一步。咁到底呢一隊波可以行到幾遠咧？我就跟翻個 VO 講。我覺得呢隊波行到幾遠係冇人知嘅，不過我相信如果大家中意呢隊波，會繼續支持足球女將入面嘅每一位球員同埋教練，係啦，咁所以你哋有需要我幫手嘅，我實幫你哋。真㗎，有得無禮，有得無禮。咁學禮度話齋啦，咁就算我哋唔知道櫻花將來係點都好啦，咁但係咧都希望
鏡頭前嘅你記得要 follow 晒我哋每一個嘅教練啦，同埋每一個嘅球員去支持佢哋，就等於好似表妹一樣，遇細有時頗大，係啦。仲有櫻花嘅 BTS 嗰個 page 啦，其實都好多嘢睇嘅，係啦，咁樣咯，係啦。我認 Winky 啊，Winky 成日做心心啦，係。最後咧就唔係使唔使？最後咧就要多謝 ViuTV 俾咗呢個咁好嘅節目我哋，因為其實呢兩季即係 S1 同 S2 其實都真係爭好遠。S1 係真係一班由零開始完全唔識踢波嘅人去開始啦。咁到完咗 S1 要開 S2 嘅時候，大家觀眾嘅期望又開始唔同咗。S2 其實係真係一個另外嘅 chapter， 唔係好似上一季咁，係真係帶咗俾我哋睇好多足球，即係更加認識多啲足球啦。所以我覺得真係要好多謝呢個節目可以我講唔到落去啦，下個我要喊啦，要係啊，好辛苦啊，隊長。我覺得我都幾認同 Winky 講嘅嘢咯，即係可能拍呢個節目之前，即係可能我咩都唔係咯。我都話佢唔啱有啊。阿 Winky 你拍咗個咪俾我更加熱所以我覺得個感受都大嘅，即係可能大家本身有做開幕前啊，我可以唔使紙巾嘅。收緊。係啊，即係可能大家本身有做開幕前啊，咁我可能因為一啲自己嘅原因去即係參加呢個節目，就可能想即係見到多啲香港嘅運動乜都好啊。咁所以我覺得係咯，即係我唔知道大家會支持我幾耐，因為我都唔知呢件事我可以做幾耐咯。即係可能開直播又好，點樣都好，我都會好驚大家唔中意睇咁樣，所以係即係所以我都會想大家可以即係支持埋，即係係咯其他嘢，其他運動又好，又或者我哋可能足球隊長大家嘅另一面都好咯，即係我覺得大家可以即係睇多啲咯，了解多啲咁樣咯，因為大家都真係識發光噶咯，係咯就係咁。講完啦，你會唔會講乜？我覺得唔係，我唔喊啦，喊完啦。我覺得我要多謝櫻花俾機會，我可以再重新接觸個足球啦。即係我自己都有睇 Season 1嘅時候，咁我嗰陣時咧係冇諗過自己會參加 Season 2嘅，但係到我自己真係參加咗，令到又可以記錄翻我自己嘅人生經歷啦。Season 2係俾咗我一個好新嘅體驗，同埋我可以喺呢度感受到友情同埋親情咯。即係呢度好似係我第二個屋企咁啦，呢半年嚟，即係見大家仲多過屋企人，所以我到最後離別嘅時候，所以我係今季喊得最多次咯，就係原來咁快就到咗同大家離別嗰一日。未完嘅，唔好講呢啲嘢。未完嘅，櫻花仲喺度嘅，咁所以我哋就係咯。咁我哋唔係唱咩啊？嚇，唔係。咁我哋就大家喂，仲有咩想隨時可以再出聲？係啊，對。我想講我呢個感覺就係你做緊同一樣嘢，你以前浮沉咗好多年，你覺得自己好廢，但係原來同一班新嘅人再重新出發，一個新嘅地方，再俾一次機會你。我而家覺得自己踢波都好似有少少勁，所以我覺得係咯，教練冇事，暫時掛香。我係咯，我覺得自己係咯，原來我踢波都因為真係有個球隊問我有冇興趣加入，跟住我係笑得超大聲咯，跟住我就話再講啦，因為我掛咗佢而家，咁。所以我真係好多謝呢個地方，同埋其實我仲未消化完呢半年嘅嘢，即係仲未感受到呢件事係結束咗，所以我可能未感受到嗰個傷心，但係可能係我比較後知後覺啲。不過我搶咪更加想講嘅就係咧，今年嘅 Chill Club 女新人5強，頭先嗰啲係啦，前奏嚟嘅啫，重點嚟啦。入直路啦！女新人5強表妹 Mona， 咁可能係人生最大機會攞獎嘅一次。
咁其實呢個節目未出之前，可能冇咁多人認識我，甚至呢個節目出咗之後，都有人問邊個係表妹，咁所以即係唔係唔係我表妹喎咁樣，咁我係表妹 Mona。如果你唔認識我，希望你可以去聽下我嘅歌，我又自己作歌，我每樣中意做嘅嘢我都好俾心機嘅。咁我屋企人一直覺得我係唱歌係玩玩下，其實我做每樣嘢都係好認真。咁今次得到咁多人認同同埋咁大班隊友，其實我真係冇俾錢佢哋，但係佢哋係咁踢我首歌，踢到我都有少少尷尬到 PK。但係佢哋係咯，大家都咁支持我，希望你哋都可以投我一票，投我一票，投我一票 ，thank you。好，文又得，武又得，唔夠你玩啦！有冇人講？講嘢做咩？我俾紙巾你。呢度有。係做咩？深呼吸，你冇嘢嘅，摸下自己。我講下 Muji 今季係好開心認識大家。Muji，你有冇覺得即係經過咗 Season 2之後，我哋都睇到你嘅 fans 係多咗好多嘅留言，係點名去支持你嘅 Muji。我有啊。你多謝翻佢哋啲。多謝有讚我嘅人，多謝有點名我要點樣進步嘅人。Yeah， 多謝教練，多謝我嘅隊友。Yeah， 我想去翻一開始咧好 warm 嘅時候咧，就係我總決賽咧勁緊張嘅時候 ，Rose Ma 就不斷喺我隔離摸住我個頭，同我講唔緊要，冇事嘅咁樣好 warm。Sorry，love you。好 love you。喂，其實咧好搞笑啊，因為其實咧 Muji，即係我都想講下，其實 Muji 咧係一個超級斯文嘅人啦，跟住然後咧但係佢防守起上嚟咧一啲都唔斯文啦，係啦，咁然後係即係佢個反差好大，然後其實佢講嘢，其實佢即係講好少嘢嘅人嚟嘅，因為佢永遠都係即係佢永遠都係做出嚟俾你睇嘅一個女孩子啦，咁所以咧其實即係其實我自己喺啲 social media 咧見到有時候啲人去鬧佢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啲心痛，同埋即係我都有撳住自己，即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就唔好反擊住咁樣啦。咁最後我都覺得 Muji 係用咗佢嘅行動同埋能力去表現翻，話翻俾大家知佢係有能力去做呢個事咁樣。即係我幫佢講多啲説話，因為佢平時都好少講嘢嘅。係好 ，Tommy 俾阿飛先啦，我先，我諗唔到住啊。你講先。哎呀，咁我想幫大家。咁咧，其實咧，我就覺得咧，因為咧，Tommy 同埋阿飛咧，都係兩個喺運動員生涯入邊必經會經歷到就係傷患啦，所以咧，其實我都好想聽下佢哋兩個講，即係喺呢場比賽入邊咧，到底即係面對傷患最後一場波啦，可能係你最後一次落場，即係你到底個感受係點樣咧？明白。哦，收到。有咩冇喎？唉死啦，唔好意思啊！你乜都話好快。OK， 咁呢場係最後一場啦。咁我自己咧就係覺得，即係成日啲人話我冇心去競爭啊。邊個講？邊個咁講？你話我知，我走去揾佢。你講俾我聽㗎。係咯。我幫你講。邊個出嚟？我諗到。其實我唔係冇心去競爭，而係我覺得我唔想講咁多嘢去話，即係我唔想講咁多嘢話俾你聽，我要點，我要做啲咩，即係某程度上好似即係我想做出嚟咯。即係我做得唔好係一回事，但係至少我有嘗試過。但係我覺得冇啊，即係冇計，即係你點樣睇都好啦。我唔係冇試過100% 去付出我自己想做嘅嘢，而去到終極一戰，好啦，準備一場啦。無論係即係可能網上面又話你都冇心做正選啊，好乜都好啦。咁至少我自己覺得。我一落到場，我俾翻我要嘅力出嚟，我就 OK 啦。咁至少我出咁少啊，我都做到靠 overlap 啊！我喺訪問度有講話我要
做最尾都做到，即係呢個係我都想讚自己嘅。喊得靚嘅啫，真就係。係咁啦。唔係喂，阿 Tommy，我 reply 一句，即係其實咧，我哋咁多位教練球員，其實經過咗咁多嘅球隊咧，我哋成日要講話球員要爭正選，要有隊內嘅競爭，因為職業嘅球隊係要成績。如果隊內冇競爭咧，係冇成績。但係咧，櫻花唔同，我覺得與其講你哋你哋側邊嗰班係隊友咧，櫻花俾到我哋個感覺係更加似一班姊妹。咁你一班朋友一班姊妹，係啦 ，sister 咁樣。咁即係你唔會話有咁想要去攞咗佢嗰個位，去搶佢嘅嘢嘅咁嘅感覺。所以我覺得亦都代表點解我哋一班嘅球員咧嗰個關係保持得咁好，其特別唔同我哋嘅話。咁我就想講就係即係多謝呢個節目啦。其實咧，我從來都唔中意即係講咩，我自己好中意足球。我記得我之前第一次 casting 嘅時候，佢哋問我其實你有幾熱愛足球啊？我都係話7-8分啩，即係一定我唔會話自己係十分喜愛啦。但係其實踢完之後啦，再加上我即係中間係受咗傷咧，就發現。即係我可能係即係幾熱愛呢樣嘢咯，即係當你真係冇得踢嘅時候咧，其實係即係就算我幾樂觀都好啊，其實都真係好難去面對呢樣嘢咯。咁但係咧，我傷患咧其實係真係慢慢好返緊，我自己都知道要俾時間嘅。其實我有無數次幻想自己嗰日落場係可以做到啲乜啦，但係。即係奇蹟係冇發生喺我身上啦，所以我都好唔開心嘅其實。但係而家心情係平復咗好多，同埋我最近即係大家有見到我有教下波啊，或者係即係繼續即係參與翻踢波嘅嘢啦，同埋我都即係計劃緊係想嚟緊會踢大專杯啦。咁所以大家唔使擔心，係一定會可以繼續喺球場上見到我嘅，即係即係傷患係好難克服，但係我相信我仲後生係 OK 嘅。係啊，年輕係我最大嘅本錢。夠啦！我仲有樣嘢想講啊，就係咧，我覺得香港。其實做運動員好慘咯，即係所以咧，我覺得即係既然即係我覺得足球隊最可能係一個媒介，大家可以去支持下香港嘅運動員咯。即係可能譬如阿 Lay 啊或者阿 K，佢哋本身而家都即係有踢緊港隊嗰啲啦。即係我覺得除咗足球之外，其實有好多嘢大家都可以去留意咯，唔係淨係留意可能一啲會攞獎嘅，即係可能係咯，即係奧運攞獎就。大家就會去睇，又或者會俾自己個小朋友去玩。咁但係其實即係運動員嘅努力係你唔會見到啊，即係你唔會知道可能，即係你唔會知道可能佢哋受傷咗幾多次，即係佢唔會好似我哋咁樣有一個鏡頭影住，我哋可以話俾你知咁樣。但係即係我覺得係咯。即係就好似首先海晴講嘅嘢啦，好多時大家觀眾啊或者球迷或者可能就咁喺電視熒幕睇嗰啲咧，多數都會係睇成就多過過程嘅，但係而電視面前睇嘅你係唔知道背後發生緊啲咩事，而每一個運動員又好或者喺呢度在座各位嘅櫻花球員都好咧，其實係背後係付出咗好多嘅時間啦心機喺度嘅。咁頭先阿禮道都有講過，就係私生溫嘅球員點解啲網民會可能對佢哋特別 harsh， 就係因為佢哋已經對佢哋期望係多咗啦。即係因為大家可能覺得佢上年係學咗踢波啦，但係有冇諗過咧？原來今年 Season 2係多咗一啲本身有做開運動或者有運動底子嘅人入嚟。其實對於佢哋私生溫嚟講係都好大壓力嘅，因為佢哋係真係本身冇做運動嘅。學果師話齋，佢係好似連跑都唔跑嘅。咁
對於佢嚟講，或者對 Season 1嚟講，其實本身由零運動，然後再 Season 1加入一啲本身有啲運動底子嘅佢哋咧，係大家就會自然就覺得，Season 2即係個個都識踢啦。但係其實唔係㗎，因為大家嗰個資質啦，或者嗰個能力大家都唔同，同埋大家個 background 都唔同，所以就好多時就係點解會可能觀眾會對佢哋有咁 harsh 嘅留言咧？其實即係我知大家都好想睇一場好精彩嘅比賽，但係無奈嘅係就係大家嗰個經驗啊或者年資都真係好唔同，我哋唔能夠將一個做開運動同一個冇做運動嘅人去做比較咯。我哋一定要係欣賞每一個人嘅努力同埋付出咯，而最後個付出個成即係個結果成唔成正比咧？咁我相信係佢哋球員自己先會知，佢哋覺得佢哋做到就係啦，即係好似 Tommy 咁樣，佢唔係唔付出，唔係唔落力，唔係唔想爭，而係佢都自己知道佢哋努力緊。咁當然可能有傷患問題嗰樣嘢，其實佢係有做嘅。我哋教練團都睇到嘅，只不過可能觀眾對佢個印象就話，唉，你又踢過一年啦，比佢哋經驗多一年啦，你一定係咁啦。但係點解你表現上好似咁？即係我頭先郭 Sir 話齋，我哋係 sister 嚟㗎嘛 ，sister 咁梗係唔會爭大家嘢啦，係咪先？係啊，所以咧，即係我明白大家觀眾係好想對大家每一個人有唔同嘅要求，但係調翻轉，如果嗰個係你調翻轉你坐呢個位你嚟踢咧，我相信你都會有壓力嚇。咁所以大家俾多啲呢個同情心，同埋仲有一句鼓勵，係啦，所以多多支持每一位運動員咯，係啊，同埋櫻花嘅每一位台前幕後，係啊，仲有勞苦功高嘅幕後，係啊，係啊。其實我都想講嘅，因為我第一次真係接觸櫻花啦，我以為真係拍過真人 show，可能有啲真係唔練波，純粹係拍完跟住踢場波就算咁樣，但係原來唔係喎。每一個人我去了解佢哋，哇！佢哋可能一個禮拜裏邊真係每日都會練波喎，仲多過我哋職業嘅球員。可能放咗工，佢會落街攞住個波，喂點樣練啊？跟住自己去操啊咁。跟住基本上，我覺得佢哋嗰個態度，佢哋唔係拍真人組，佢哋真係中意呢個運動而去努力。咁所以你見到佢哋個效果出嚟咧，係即係你擺喺球場，我哋作為教練係好滿意嘅。但係可能喺觀眾個角度，哇！佢呢個比得唔好啊，佢會失，咁好正常嘅。即係我哋做職業球員，我哋踢咗廿幾年波，我哋都會有失誤嘅。即係好似 Winky 咁，可能睇咗佢失誤，咪追咯。正常啊，踢波係會不停會有失誤啫嘛，睇下邊個失得少啫嘛。咁但係佢哋以佢哋嚟講，佢哋係必然會有呢個犯錯，但係佢哋喺犯錯裏邊，佢哋係會揾翻自己啊，我點樣去改善啊？或者係我今日做得唔好啊，我好唔開心。但係我聽日會再練習啊，呢樣嘢我點樣 build up 啊？再問清楚點樣去做。咁呢個其實我諗呢個節目裏邊咧，佢哋真係唔係為咗拍攝而做，佢哋真係為咗自己啊，我想踢好啲，我想了解多啲而去做呢樣嘢，係真心去做。咁所以我覺得所以點解我哋會即係我係教練，我都會話你早啲上嚟啦，我會幫你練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嘅教練，我哋都好樂意去幫你哋去喂點樣做好佢啊？係咪？咁呢個就係足球帶俾我哋所有人嘅歡樂，同埋點樣去一齊去進步嘅地方。講得真係好啊！咁歡樂嘅時光真係過得特別快，我哋係時候又要講拜拜啦。咁但係我哋就係咪櫻花？我哋足球女將第二季櫻花咧，我哋暫時就真係告一段落啦，咁我哋就同咁多位觀眾就希望有緣再會嗱。咁啊，大家多謝大家，多謝咁多位，記得 follow 晒我哋每一個嘅教練同埋球員。踢波真係好有感染力嘅。拜。